揾4房嘅單位，點少得一個南向嘅呢？呢一間萬象郡2期135方嘅4房2衛，陽台係向南嘅，而且呢個樓間佢呢個視野呢係超級開闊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，光呢個大廳嘅開間已經去到4米啦，餐客廳連貫。咁呢個呢都係一個改善型同埋一個舒適型嘅4房2衛嚟嘅。入邊嘅廚房呢係一個 U 字型開嘅，仲配置為一個生活陽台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呢，可以講係一家幾口住都係冇問題嘅。電視嘅背景牆呢啲都已經同我哋安排咗啦。入嚟呢邊全部係4個房嘅一個分佈喺呢同一片區嘅。咁呢間係一個兒童房，但係佢都係向東嘅。咁我哋3間大房呢，都係向翻南邊嘅。跟住呢，呢一間都係一個別墅景觀嘅。咁向翻南邊，佢唔論早上同埋下晝，佢嘅陽光呢都係比較充足嘅。跟住呢，主人房呢入邊，成個空間係超級闊嘅。咁呢邊呢睇出去呢，啱好就係睇到小區嘅一個別墅景觀嚟㗎啦。咁呢，我哋呢個單位呢，佢係一個電梯嘅中層嘅。咁呢個景呢，啱好睇正晒成個花園景觀嘅視野又比較好喎。咁佢依家呢係135方，係115萬嘅總價。咁我哋呢只需要俾18萬嘅首期，如果去到4000蚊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入住一間大單位噶啦。咁如果你近期喺度諗住換房嘅，揾大單位嘅，咁你就可以聯繫關仔呢，就過嚟睇翻呢套。